大家好，絕緣電阻測試，電工 A 牌考試題目之一。根據相關工作守則條例，低壓安裝即係單上220伏，三上380伏。完工測試時必須用500伏 DC 兆歐嘅儀表測試，最低合格標準1兆歐或以上。好耐未做過喉輪啦，打隻馬飛過嚟呢度，控緊呢條喉，咁過嚟，等我教教你點度條線。啲線好唔好啊？就係因為條線唔好啊，絕緣唔好啊，所以你導致呢，我要重新做組線俾佢啊。攞個錶，攞個普通呢個錶，初階就搞掂嘅，呢個錶都可以做到嘅。等我示範俾你睇。仲記唔記得考 A 牌時10點絕緣測試組合包括上線對上線、上線對中線、上線對地線、中線對地線。今日比較一下實際工作嘅情況。首先要示範呢，因為呢3條黃色嘅火線、水線啦、N 線啦，舊色線就2條黑色條係 N 線嚟嘅。咁啊，攞我哋普通嘅錶，咁啊打20兆，電阻最大壓。咁啊度呢條第一條係0點幾嘅，唔 OK 㗎。第二條0.1幾，13中晒。第三條0.12中唔得。第四條呢個第四條 OK 嘅，即係先有4條，只有3條 OK， 1條 OK 同水線冇落嘅，咁就唔 OK 咯。條 N 線啦 ，N 線同水線呢基本上係度唔到嘅，有時度唔到嘅。咁啊，如果我哋甩咗嗰邊呢，甩咗嗰頭呢，應該度得到嘅。咁啊，我就冇甩㗎。咁已經 check 咗你唔 OK 嘅呢度。有朋友覺得 A 牌考試絕緣測試十分簡單，但係現實工作就冇咁易。例如一組電線通往幾層樓，就要分段追擊。睇下譚師傅依招分段追擊，連環破敵。再去片。好，嚟呢度啦。咁嚟呢度呢？呢度我哋拆埋支燈，呢支燈咧呢度都冇事嘅。咁呢條線係冇事嘅，嚟呢度都冇事嘅，因為要拆啊，拆晒出嚟都冇事嘅。就嚟呢度有事啦，嚟呢度有細事嗱，就嚟呢度有細事啊！呢度好多嘢要整嘅呢度有事啦，好多落地啦。卒之攞翻抄翻幾條線，就係呢2條線，呢2條線又有用嘅啫，其他線都縮細嘅。俾我讀俾你睇啦，又係打翻字，要影相啊，冇計啊！聽聲啦，我攞2個錶篤住佢，篤住呢個地聽住咯，有聲啦，唔得啦，都唔得啦，呢條 OK 嘅，呢條 OK 嘅，所以漏電啊，所以呢線漏電啊唔得咯，向嗰邊都度到，又嚟呢度，呢度又係唔得，又係攞個錶，我又打住完500㗎，500㗎又度呢度，呢抽線呢成抽線唔得嘅，度條水線啦，聽聲啦，聽聲就得㗎啦，係嘛？唔得啦，因為度睇嘛，幾條唔得，又唔得啦，又唔得啦，好多條唔得㗎，又唔得啦。即係1、2、3都唔得，但呢條唔知去邊度，揾嚟揾去揾好耐揾唔到而家。咁暫時呢支燈係做唔到啦，因為呢度成4條線，藍色、黃色嘅即係火線啦，係一條度係 OK 嘅，但係 OK 呢，但係唔知去邊度，又同呢度唔通，我度跟過晒都唔通。冇錯，現實工作俾你揾出故障電線、正常電線，仲要追蹤來龍去脈。段片留下謎題，大家又能否推測最後譚師傅點樣劍破迷津，直搗黃龍呢？歡迎留言，多謝收看。